朝頭早嘅8點鐘，準備出發返工，跟住就拎埋塊板就走啦。拜拜。今日竟然落雨，然後我決定返嚟換一換個手套，同埋換一換個 goggle，因為佢係咁滴水，所以我換一個新嘅。之後再去返工，因為啲人咧落雨，但係佢哋冇取消嗰個班，所以你都係要繼續教，我真係好崩潰。好啦，返嚟換一換個 goggle，同埋換一換對手套，跟住我就出返去返工，因為佢哋兩個都濕晒，所以好彩我係有 spare 嘅。燒咗個迷你嘅 park。今日教咗2個小朋友，第一個小朋友咧係呢個男仔嚟嘅，佢一入嚟嘅時候咧未抹嘴，即係佢啱啱食完嘢，但係冇抹嘴啦。然之後我就問佢，你食咗啲乜嘢啊？咁樣咯，所以佢就話 I eat a cupcake。然後佢落纜車嘅時候咧，跌倒啦，咁我哋多數小朋友跌親嘅話，我哋就要盡量抱住佢去到一個安全嘅地方咁樣啦。跟住我一抱佢嘅時候，佢同我講話 I think I am little bit heavy。勁 Q， 呢個男仔好得意。然之後就上晝就係同一個好似3歲嘅男仔就淨係教佢，然之後下晝嘅話咧就係一個7至8歲嘅男仔啦。佢嘅教練就問我可唔可以幫呢個男仔教佢 S turn， 然之後就可能睇下會唔會 join 到之後佢哋嘅行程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教呢個男仔點樣 toe side啦，因為佢未識嘅第2堂，睇下可唔可以喺今堂之內佢學識咗點樣 S turn。呢個男仔咧係好勇敢嘅，佢係一跌倒咧就即刻彈翻上嚟，然後即刻又滑啦。但係咧因為佢係未企好，咁所以佢成日都跌親。玩咗一陣之後咧，佢就覺得我唔想學啦。佢坐咗喺個雪地嗰度，同我講話：我隻腳痛，我唔想學啦，我淨係想坐喺度。然後因為我都知道佢唔開心，其他嘅人咧已經去咗山上面滑緊雪，但係佢仲喺度練習緊咧，同其他人有比較，有啲唔開心咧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話：好啦，咁我哋去休息一下啦。咁一同佢講話休息咧，佢就瞓咗喺個雪地嗰度，咁樣攤咗喺度。然後我見到我就知道，如果佢哋攤喺度嘅話咧，我好大機會咧，啲 supervisor 就會同我哋講話，唔好俾啲小朋友咁樣攤喺度啊，佢哋嚟係學 snowboard 㗎。咁對於嗰啲攤喺度嘅小朋友咧，係好有經驗㗎，因為咧一開始佢哋攤喺度嘅時候，我就同佢哋講話，嗱，我數到1至10，你哋就要起身啦，咁咧一開始因為我仲冇乜經驗唔係好多，跟住個小朋友竟然同我講話，你咁樣數係唔啱㗎，1至10係數101、102、103咁樣數，我真係激死。然後去到第2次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我聰明啦。當我見到啲小朋友攤咗喺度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就醒咯。我同佢哋講話，好啦，邊個起身着鞋，我就送你一個貼紙。然之後佢哋咧3秒，佢哋就彈咗起身啦。跟住而家我遇到呢個男仔咧，我進化咗，因為我而家已經係有經驗嘅 instructor。然後佢攤咗喺度啦，我就喺佢嘅隔離咧畫咗個圈圈，然之後同佢講話 You are in the jail， 你坐監。然後佢就即刻彈咗起身，圍住我跑咗3個圈，然之後同我講話唔得，你坐監，係你坐咗一陣監之後，我就同個小朋友講話，好啦，你都圍咗我跑好耐咯，我都坐咗5分鐘嘅監咯，我可唔可以去廁所咧？你可唔可以整個廁所俾我啊？咁樣之後咧，個小朋友就真係畫咗個廁所俾我，然後同我講話，好啦，你一係去廁所，你去完廁所就要去坐監。成個過程入邊咧，佢係開心翻，即係佢終於開心翻，有翻笑容。佢唔記得咗滑 snowboard 咧，佢好沮喪。起碼咧，你喺中間，你又令到佢開心。之後啦，我就問佢啦，好啦，你隻腳仲痛唔痛啊？
然之後佢就同我講話，我隻腳唔痛咯，我就成功逼翻佢去學 snowboard 啦。所以就係咁啦，今日就係有兩個小朋友，兩個小朋友都好得意。而家係晏晝嘅3點鐘，準備去滑雪啦，已經換咗自己嘅衫啊。今日係教小朋友，係2個小朋友，上晝一個，下晝一個，2個都是紫色的。天氣很好。對，我們今天要玩那個 Mogo。踏入咗3月，已經到咗春雪嘅季節。呢個時候呢嘅雪房好似絲落冰咁，係點跌都唔痛嘅，所以我哋就去咗玩饅頭。我哋可以因應翻唔同嘅雪房去選擇唔同嘅練習，就好似如果係而家咁樣呢，就係玩 Mogo 最好嘅時間，玩 park 都係點樣跌都唔會痛，所以可以任玩。如果係遇到粉雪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去樹林嗰度睇下。如果個地下好 icy 嘅話呢，你可以選擇翻屋企，因為呢個時候跌親個 pat pat 好痛。但係你唔介意練習嘅話呢，係你練 Center and Mobile 最好嘅時間嚟㗎，因為你個人呢係好自重，你先會可以喺冰面嗰度唔跌。呢個 skier 就喺度表演緊花式跌親，由好遠嘅距離跌到落嚟中間。然後我個朋友話想挑戰喺30秒之內由上面滑到落嚟呢一度。挑戰30秒就下去哦。好。剛剛好1分鐘。太棒了！什麼1分鐘？ 1分鐘剛剛好。目標不是30秒嗎？是。3點放工，我哋玩多1-2個鐘呢，已經黃昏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準備滑落山啦。同埋喺春天嘅雪呢，晏晝滑係非常之好嘅，但係佢一凍咗之後呢，佢啲冰就會變成一粒好硬。咁所以我哋就冇再玩落去啦。然後就準備去睇一個好大型嘅表演，仲可以有免費嘅嘢食。一 show 係啲人跳台，所以好期待。有嘢食，同埋有 show 睇，佢派嘅嘢食。你當自己去廁所得唔得？唔使下下要人鼓勵先至去到㗎嘛。對對。